Hello，好耐冇見啦，我都好耐冇開 live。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啦，公司而家入咗個新產品啦，入咗都我諗有2個月到，就呢隻係以前我都有用開嘅。咁佢呢一隻產品咧係，咁佢係 Miso 嘅一個，佢係 Miso 呢個牌子嘅一個按摩啦。咁佢主要咧就係按摩呢個面部嘅。咁呢個牌子咧，俾你睇。佢係西班牙跨國藥廠咁樣，佢專門咧就係研發好多唔同嘅產品啊，同埋一啲可以俾醫生或者治療師可以做嘅醫學美容產品咯。主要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護膚品啊都有嘅。咁而呢一隻產品咧，亦都好適合按摩嘅。咁我哋主要按摩可能全身啊、面部都會有。咁今次咧就主要去介紹咧係一個面部嘅按摩膏咁啊。咁因為咧佢呢一個係一個，俾大家睇下嗰個質地先，因為佢係一個特製嘅乳霜嚟㗎，因為佢就會比較水潤啲咯，咁就做到一個保濕嘅效果嘅，咁就可以喺個皮膚度咧就可以好容易就可以推開個 cream 咯，咁所以做面部按摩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容易更加吸收咯，咁就適合一啲可能客佢做完 facial 再過嚟揾我哋按摩，咁可能佢嗰日做完全身按摩，再可能嚟頭部或者面部放鬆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個產品嚟幫客人去做咯。咁而呢一個產品喺全身都可以用嘅，只不過佢係主要 focus 喺個面部做一個保濕咯。然之後佢有陣時可能天氣乾燥啦，手腳都可以啱用嘅，即係全身你都可以照當一個嘅嗰啲 cream 去用咯。咁而我哋公司啦，咁佢主要咧呢個就會幫客人喺個面部做一個保濕按摩，然之後再通淋巴，因為呢個佢有好好嘅保濕同埋舒緩嘅呢個成分入面啦，所以就會比較好咯。咁而另外有客人可能你過嚟我哋公司做完呢個按摩之後咧，咁其實都可以買一支返屋企自己用都冇問題嘅。咁呢一個咧，我哋喺我哋個網站上面都有發布咗出嚟，亦都可以望下㗎啦。咁呢個而家咧就賣緊980蚊，980蚊。咁而係啦，客人可以你過嚟試完之後都可以過嚟我哋門市或者上網落單買都可以咯。因為我哋寄貨或者你自己過嚟拎都可以嘅。咁呢個係啊，呢個係可以喺屋企自己用㗎，可以喺屋企自己用。所以呢個就好值得推介俾各位靚靚啦，不論男士女士都啱用㗎，小朋友都啱用㗎。係啦，有咩問題都可以再私下再 DM 我哋咯。今日嘅 live 就係咁多啦，thank you，拜拜。